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 Michelle。咁好多香港朋友咧就問我喺大灣區有邊啲樓盤咧係住得舒服、有儀式感，而且唔需要擔心佢後期收樓有麻煩嘅社區。咁今期咧我就大家嚟到呢個佳兆業粵山府。咁佢呢度咧就已經係全現樓噶啦。咁佢哋今期咧就係加推咗一個8棟同埋10棟嘅。咁我哋就去睇睇首先咧，我哋先去睇睇佢成個小區嘅環境先啦。OK， 咁我哋咧先嚟睇睇佢成個社區嘅大環境嘅一個介紹。咁呢邊咧就係佢嘅沙盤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啦，佢依家咧係成個社區咧係一共係10棟嘅啫。咁我哋先嚟講講啦。咁其實中山東區咧只佔中山0.4% 嘅土地面積嘅啫，但係咧就集中咗全城大概90%嘅核心資源都會喺東區呢度。咁你會見到市政府啦、CBD 啦、嗰啲銀行總部啊、希爾頓嘅星級酒店啊、嗰啲甲級寫字樓啊，其實都集中喺東區呢度嘅。我哋步行300米咧就可以去到本地非常之有名，而且係咧開咗10幾20年嘅一個食府，咁叫綠華園嘅。咁平時咧第一個週末飲茶食飯嘅好去處啦。咁再揸車3分鐘到就可以去到嗰個富逸城噶啦。咁依家係中山稍為最為紅火嘅一個商圈啊。咁6分鐘咧就可以去到遠洋大信啊、紫馬嶺公園啊。有8分鐘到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包括海欣新城入邊啦、雅居樂嘅長江高爾夫球場啦、宣文公園啦、博愛醫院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可以講話係10分鐘之內好多嘅地方我哋都可以去得到咁休閒娛樂、放鬆、衣食住行都係冇問題嘅。咁缺點咧就係呢個社區咧，佢周邊咧就係冇咩公共嘅設施，就只有一個 B26嘅巴士咁平時嘅話咧，可能就需要係自己開車出行啦。咁其實 B26咧，佢喺呢邊咧都有3個站點，亦都係好方便嘅。咁只需要50分鐘啦。咁沿南外環上坦洲快線，咁直達澳門4大口岸。深中公交嘅樞紐站亦都只需要2.5公里嘅距離，而且50分鐘咧，深中巴士直達深圳前海灣地鐵站。中山3大主幹道博愛路、南外環、長江路都係貫穿全區，揸車去邊都好方便，唔使喺市區度兜嚟兜去。咁佢嘅成個片區嘅位置咧，其實就有少少似香港嘅中環啦，同埋嗰個澳門嘅新口岸嘅。咁佢5公里範圍內咧，就包括有嗰個香山小學啦、遠洋學校、市一中、紀雅中學、實驗中學、石岐中心小學，就已經係佔咗中山70%嘅重點學校資源喺度。咁粵山府咧，可以講話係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嘅。咁對於我哋港澳嘅朋友嚟講啦，經過深中通道而家通車之後咧，咁佢1個鐘咧可以去到香港嘅口岸，就真係好近嘅。咁換句話講咧，你朝早可以喺中環開會，下晝返到中山嘅花園飲茶，夜晚仲可以去東區食壽司。呢個唔係夢，係通勤半徑唔同咗啦。咁呢度咧，俾我嘅第一感覺咧，就係唔似一個小區嘅花園，而係似一個酒店嗰個花園嘅佈置嚟嘅。咁係一個中式嘅設計啦，一個園林啦，大家可以睇睇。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就係山景泳池啦、健身房啦，同埋一個童趣樂園。咁對於大人小朋友嚟講，呢個設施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呢個入戶嘅大堂啦，咁我哋睇到啦，都係好舒服㗎。咁平時好似喺呢度坐下等下小朋友落嚟啊，咁樣啊，都係好寫意嘅。咁最為打動我嘅咧，就係呢度係一個專梯入戶嘅，而且咧佢係165方4房3衛雙套間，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你入咗嚟之後咧，佢唔純粹係一個電梯嘅廳，而係你屋企嘅前廳。可以放置你好多嘅物品，包括露營用品啦、高爾夫球包啊，因為佢呢度咧係可以就自己去做一個櫃，做一個收納櫃。
可以作為你自己個私用嘅用途。咁最為打動我嘅咧，就係呢個專梯入戶嘅165方嘅戶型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好似我哋設計人嚟講咧，專梯入戶唔只代表咗你係唔需要同人哋去逼電梯啦，而且佢係將一個前廳外移。其實就係多咗你一個使用嘅空間，咁你可以坐喺度換鞋啦，而且咧你可以將你嘅高爾夫球包啊，全部垃圾嘢咧都係收入喺呢個儲物櫃入邊，而且亦都可以做一個端景，咁樣呢種嘅私密性同埋嗰個儀式感咧，真係非常之正嘅。我哋入到嚟客廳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個客廳咧佢足足係有4.8米嘅開間嘅，咁正常嚟講嘅話咧。普通嘅咧係3米幾4米度左右嘅啫，咁呢度咧唔係話夾硬逼出嚟嘅大，而真係好大，而且係可以俾你咧完全作為係多個空間去使用嘅。咁呢度咧係配置咗一個7.8米嘅巨幕露台嘅。咁我嘅同事就話啦，呢個露台甚至乎比佢喺香港嘅租房都仲要大。咁我就話你又唔使咁驚訝嘅。咁呢個露台嘅話咧，佢係真正實現到係功能性嘅。咁你可以喺呢邊咧係種啲植物啦，放個燒烤爐啦，甚至乎一啲戶外台凳咧都係完全冇到問題，而唔純粹話係做一個晾衫嘅地方。OK，咁我今日咧就大家嚟到呢個樣板間度睇睇啦。咁我哋一入門咧，佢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咁可以睇到咧，佢係做咗一個明廚嘅設計嘅，而且係一個 U 字形嘅擺佈。咁喺操作上邊咧，亦都係好方便，而且睇住個景嚟煮餸咧，個洗菜咧個心情都會靚啲嘅。咁出翻嚟呢邊咧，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廚房係有個趟門嘅。當你有啲亂嘅時候咧，可以拉埋佢。咁客人嚟到咧，亦都唔會話睇到亂糟糟嘅情景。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咁餐廳佢依家咧係做咗個6人台嘅。咁其實咧，如果你到時候自己用咧，可以改翻做圓台都係冇問題，因為佢呢度係好闊落嘅位置。可以睇到啦，佢成個客廳咧係有4.8米嘅開間闊度嘅。咁佢同餐廳咧係兩個連通嘅，所以餐廳嗰度嘅闊度咧都係非常之足夠嘅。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呢個陽台啦，咁佢係做咗一個打通咗封咗玻璃嘅設計喺度。咁佢因為呢度咧，其實靠近嗰個南外環啦，始終都係會有少少聲音嘅。我哋到時候去標準間嗰度睇咧，就會聽到少少個聲。其實咧，我本人係可以接受得到嘅，即係同埋而家閂咗窗之後咧，就非常之係安靜嘅。做咗封窗之後，咁大家亦都可以參考呢個做法去做一個封窗嘅設計。而且封咗窗之後咧，佢係多咗好多嘅空間咯。例如你可以做一個茶室，專門飲茶嘅區域亦可以。而另外嗰邊咧，佢呢個陽台咧係同後邊嗰間房咧係連通㗎。咁我哋可以喺呢邊入去睇睇啦。嗱，咁呢邊佢除咗係做咗個茶區，佢亦都做咗個工作區。咁呢邊房間嘅話咧，我哋入到嚟咧，佢係作為咗一個工作室去使用，即係個私人喺屋企嘅工作室。因為知道依家好多都係一家3口啊、4口、5口咁樣，咁3個房咧其實都已經係好足夠㗎啦。但係呢個戶型咧，佢係4房嘅，所以話咧。呢個樣板房咧就做咗個工作室俾你，就幫你諗好咗。如果你平時喺屋企要辦公嘅話，多個工作室係非常之好用嘅。好，咁工作室對面咧，佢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咁洗手間咧，佢都係個明位，係完全有窗，而且後邊亦都係望山嘅景觀。然後再過嚟咧，我哋後邊呢個咧就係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啦。咁我睇到咧，其實佢嘅採光各方面都係好好嘅，而且係做咗一個大窗喺度，佢個視野係非常之舒服，好寧靜。咁平時嘅話咧，喺呢度寫作業嗰啲都會係感覺上就會成個心靜落嚟嘅。又睇睇呢個主人房啦，喺呢邊嘅話咧，佢就有一個大嘅套間作為一個主人房。咁佢呢個咧飄窗台咁其實係做咗喺度啦。咁我哋以後嘅話，亦都可以參考呢個做法，即係坐喺呢一個位置平時夜晚同你身邊嗰位一齊飲杯酒都係好舒服、好寫意嘅。而且平時睇睇呢個窗喺度讀下書、睇下書都係非常之舒服。
咁佢呢邊咧嗱，好似亦都可以做到成個牆身一整排嘅衣櫃啊！咁當然啦，佢而家樣板間咧係做咗張梳台多張台喺度啦。咁可以睇到啦，成個衣櫃咧其實係好足夠嘅。咁再入去咧就係一個套位啦，個洗手間啦。咁係做到一個浴缸啊，同埋淋浴分開去做一個設置都係非常之舒服，而且亦都係名為設計。好啦，咁我哋講咗啦，呢間房嘅話係4個房嘅，咁我哋頭先睇咗3個房啦，我哋而家去睇埋最後間房喺邊度咧？咁佢呢間房咧，佢就設置咗喺客廳嘅梳化背後，等於入屋嘅左手邊。咁呢個房間我覺得咧係非常之適合老人家，一個就係佢入屋嘅時候比較離門口比較近，出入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佢而且咧佢係做咗一個套間嘅設計，咁套間嘅話咧，咁老人家嘅話有個自己嘅套間係非常之貼心嘅，咁就唔需要話同啲孫一齊去爭浴室去輪住嚟用，就會非常之舒服咯。而且平時坐喺呢度，俾老人家喺度捉下棋飲下茶，亦都係好舒服一個私人空間。好啦，咁出翻嚟呢邊咧，其實呢個房間咧，佢係做咗一個雙陽台嘅設計，佢到時咧嗰個氣流採光其實都係好通透嘅。咁同埋咧，佢依家咧佢到時交付咧所有嘅門窗，佢都係做咗個 Low-E 雙層隔音隔熱嘅玻璃喺度嘅。咁其實同埋佢依家呢個咧個樓高咧係3.1米，你到時候做一個通風新風系統同埋做一個天花嘅空調系統亦都係非常之充裕，唔會覺得壓抑嘅。咁我覺得呢套房咧，佢最大嘅優勢唔在於佢嘅參數，而係在於咧佢預判咗你嘅一個生活需求同埋生活方式。如果你咁啱喺度揾緊離深中通道唔遠，東區核心可以望到山景嘅大平層4房3衛戶型，咁我覺得呢度係你嘅不二選擇。咁今日咧就幫大家咧先過嚟呢度踩咗個點啦。咁其實咧我係真係有俾呢種半山式嘅城市生活所打動到嘅。咁其實佢依家咧開發商咧係做緊一個特價喺度嘅。咁依家只需要咧就係12,000蚊起步，咁就可以喺呢個小區入邊去擁有一間你夢想中嘅寧靜生活。